大家好啊，我係 Robert 啦。除咗白石角啦之外咧，仲有咩選擇咧？咁其實咧有啲客人過到嚟沙田大圍啦，可能會唔清楚有一條路咧叫麗平路嘅。咁我今日咧趁落雨咧就揸車帶大家睇一睇麗平路究竟有啲咩屋苑選擇俾大家啦。成條路咧都係新樓大單位主導啦，分層單位啦。之前有條片咧都會講解咗九套山峰有啲 house 嘅放盤啦。好，咁我哋嚟到麗平路直上啦。我哋首先分左邊右邊慢慢咁樣睇晒啦。其實第一個屋苑啦，就係我哋嘅富豪山峰，全部都係大單位同埋獨立屋，咁就冇細單位嘅，大部分都係啲四房單位。第二個樓盤啦，就係九龍山，就有細單位，亦都有大單位，咁佢就冇獨立屋嘅。咁啊大單位講緊咧，都有另一條片咧都有介紹到，就係一啲1000尺嘅大單位，咁就去到700幾啊、800幾啊、900幾咧，都會有選擇嘅，都會有穿梭巴士啦，落翻去呢個嘅大圍站啦。好啦，跟住嚟到呢邊咧，我哋有一個樓盤啦，叫做上行嘅，亦都係小放盤啦。嚟緊呢個咧就係九套山峰啦。我有一條片咧都講過九套山峰啲樓盤嘅，佢係全部都係獨立屋，冇 apartment 嘅，就好有優點咧，就係佢係2層屋啦。咁就即係你想住獨立屋又冇電梯嘅時候咧，咁咧佢係一個好選擇啦，因為佢2層屋面積又大啲。咁再嚟呢個咧就叫 Lucky， 就係中文就係雲漢啦，永泰亞洲發展嘅，差唔多麗平路山頂嚟講咧最高嘅一個屋苑啦，亦都有獨立屋啦，一啲4房雙套啦嘅大單位啦。咁你見到麗平路咧，其實咧又唔係話好長嘅啫，基本上咧去到呢度就山頂。咁我哋就繼續由呢邊落翻去睇埋另一邊嘅屋苑啦。咁一轉落嚟咧，頭先我話喺山頂啦，其實一邊咧就係一個 Lucky 啦，另一邊咧就係雲端。雲端咧就新鴻基嘅，咁咧佢亦都有獨立屋同一啲分層單位，甚至乎有啲叫做4房嘅單位，咁都有提供嘅。咁喺成個麗平路嚟講咧，咁啊新鴻基得呢個盤嘅啫。咁而喺新鴻基隔離啦，一路落去咧少少啦。咁呢個咧就叫雲峰，有啲叫做細嘅獨立屋，有一種咧就叫大啲嘅獨立屋。咁個尺數分別就大概1000尺度啦，入邊咧亦都係會有一啲嘅分層單位嘅，咁就即係3種類型都有。呢個咧就叫駿領匯單位嘅分層同埋獨立屋，租居多，買賣咧就暫時就少之又少啦。發展商意向咧都係收租嘅。咁落到嚟麗平路落山嘅方向左手邊啦，亦都係呢條路咧叫做最後一個樓盤啦，叫做明日9套山。咁就係長實發展嘅，咁佢就有啲細細地嘅獨立屋啦，亦都會主打係其實係一啲3房或者4房嘅分層單位啦。咁啊，亦都係有二手同發展商嘅一手可以購買。咁如果你哋想睇下麗平路啊，有啲單位有興趣咧，亦都可以隨時打俾我啦。咁我電話係97105875Robert。咁歡迎你哋過嚟睇麗平路嘅單位，拜拜。